香港3大粥店中記。咁其實咧炸兩咧，其實咧我哋睇一睇佢個樣啦。咁其實咧食炸兩或者腸粉咧，都最緊要就係個醬啦，係咪先？一定有個甜醬啦、麻醬啦，同埋咧呢度佢特別咧就係會俾到呢個芝麻嚟嘅，係啦。因為其實咧好少嘅粥店咧係會附送埋個炒嘅芝麻嘅。咁其實咧加咗個芝麻之後咧，嗰個成個風味都唔同咗嘅。我試一個炸兩先。哇！就係呢個味道。你會食到咧腸粉嗰種米香啊！其實咧有啲咧麻麻啲嘅鋪頭咧，你係食唔到腸粉裏邊起嘅米香嘅。呢個唔係啦，呢個咧其實咧你一咬落去呢個炸兩咧，就會第一啖炸兩嗰個脆口感啦，嗰種麵皮同埋油嗰種感覺啦，同埋係仲有少少雖然凍咗，但係咧都係仲係有少少嘅炸嘅酥味嘅，你會食到嘅。同埋咧第二啖咬落去咧，就係呢個腸粉皮啦。同埋個醬啦、甜醬啦、麻醬啦、個芝麻咧混合埋一齊，哇！跟住咧完全咧係一個食物嘅提升啊！咁質感咧係非常之闊嘅，加上其實咧呢個咧係比較濃味啦，咁一定要配合埋呢個粥啦，咁一齊食咧更加係會非常之 perfect 嘅組合嚟嘅。好好食。